呢個鬼故事係咁，有一日我哋商台，你都知道啦，電台成日都好陰森恐怖，成日都見唔到天，見唔到日，見唔到夜。有一日，當我夜晚翻去做嘢嘅時候，半夜凌晨3點幾，突然之間，見到個黑影後邊行過。你點知係小儀嚟嘅？我都未講，等我講埋先啦。你知道小儀咁，等我講埋先啦。我擰轉頭，見到個面青口唇白，矮得得好似侏儒咁樣。我心裏邊諗，唔通咩啫？唔通我哋電台有矮鬼？我就行個頭望，唔好嗌個名住啦。你知你冇開棺啫嘛？我探頭望一望佢啦，見到一個面無血色，好似一個老嘅人喺面出現，我嚇咗嚇大家啲啦。跟住佢望住我同我講：我係小儀啊！你咁早開咗估搞錯啊？知唔知聽鬼故㗎？係人都知鬼故臨尾有鬼㗎啦，係人都知鬼故臨到尾一定係小儀嚟㗎啦。你都幫下手嘅，一早講鬼故，唉，真係難搞啦。好啦，既然你哋咁醒目，咁就好啦，就揀幾個醒目嘅人上嚟玩個遊戲啦，好唔好？唉，冇計，你3個嗌得咁大聲上嚟啦，唉，俾你3個上嚟啦。